好，大家好，咁今日就要讲解一下呢个 Pokemon 剑盾嘅一个嘅新作嘅一啲情报嘅，嗱，咁有啲网上咧有一啲 Pokemon 剑盾嗰啲流出嘅一啲图片啦，我都同大家一齐睇嘅，咁呢度咧我会逐张图俾大家睇，同埋亦都自己一齐去同大家望下啲精灵系咩样啦 ，OK， 咁我有几幅图嘅，咁我逐幅图睇啦，咁首先第一张。咁啊，第一张图咧就系你可以见到咧系一个嘅类似一个图鉴表，一个 list 咁样列晒出所有嘅精灵出嚟嘅。咁我将会由第一只开始睇嘅。好，咁首先第一只就系呢一个嘅大家熟悉嘅草主啦，吓呢个都见过啦。咁就系一只类似马骝嘅精灵系啦，我唔记得个名啦，非常之抱歉。好，咁啊，然之后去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咧就系一只草虫啦，外表上就冇咩特别大改变，不过手上咧就手持咗两把嘅木棍啦，系啦，咁啊可以睇得出其实都有啲似呢个头扎猴嘅，即系呢一个新moon嘅头扎猴，系啊，有些少相似嘅地方啊，我觉得 ，OK， 跟住下一个。咁下一个呢就都系有呢一个嘅棍身上，不过有啲似系太古古棍嘅，而且身上呢亦都有背脊，亦都长出咗好多嘅草啦，好多嘅叶啊，好多嘅草。咁前面亦都有个大嘅鼓啦，咁可以判断出呢，暂时可以判断出呢，佢系一个强力物理攻击嘅一隻精灵啊，係啦。跟住到火系啦，呢隻系兔仔啊，火系其实我自己都算是几比较是觉得还可以的，是都可以接受的，即是这个最佳阶段啦，普普通都没什么特别啦。跟住第二个阶段。咁第二个阶段呢你会见到是那个分别呢就是在于呢它是变了白色的头啦，然后有两个类似耳朵咁样扔咗落嚟嘅。咁亦都有个红色的嘴，黑色的身体啊，然后呢大约脚那个位置呢都是红色的。咁啊，呢隻嘅精灵呢其实严格啲嚟讲，我觉得开始已经唔系好算精灵啦，系一个数码暴龙嘅一个精灵样啦。好，咁啊，到下一隻啦，下一隻咧就系比较个身比较长嘅，身长比较长嘅一隻虫啦，火呢个系火猪最后嘅形态，最终形态啦。咁啊，火系咧，听人讲咧，每隻火系好多隻火系咧都系最后会起翻身嘅，即系不论佢系两隻脚啦。四隻腳啦，佢最後都係會企翻身嘅。咁呢一個原本就企起身，咁相對嚟講就冇咩特別啦。但係其實望落嗰個樣貌就有少少好有人形 feel 啊，係啦，好有人形 feel。雖然咧精靈係有人形嘅，不過呢隻人形未免太過奇特，係啦。OK， 好。咁啊，火系就讲到呢度啦，到水主。咁水主就係一隻嘅蜥蜴啊，咁啊冇咩特别啦，直接飞去中间阶段。中间阶段呢你会见到四肢手部脚部呢都係绿色㗎啦，然之后嗰条尾呢同一开始最初形态呢係有呢一个嘅相似嘅，只不过呢佢係更加细条，而且个样貌呢，个样貌呢俾我感觉呢係好唔相似吓，点解会好唔相似呢？因为咧由呢一个嘅最终形态进化到去中间个形态咧，感觉上个画风争太远啦吓，争太远，所以我就觉得呢幅嘢就有啲唔系好相似啊，有啲唔系好似会系水主进化嘅。好，跟住最终形态啦，水主嘅最终形态咧就系可以见到一只非常之长嘅一条尾啦，一只蜥蜴嘅一个嘅外形嘅企喺度嘅一隻嘅精灵啦，咁啊非常之纤瘦啦，四肢亦都非常之短，非常之纤瘦系啦，非常之幼细嘅一个四肢啊，咁啊头咧就有一个嘅蜥蜴嘅一个蜥蜴冠啦，咁啊除此之外都睇唔到啲咩特征啦，咁啊感觉上咧御三家呢三度咧，我觉得水主系最唔相似嘅，系啦，水主我系最唔相似会系真嘅呢、這个御三家嘅，這个水主嘅进化。咁啊，其余草系我都还可以嘅，咁啊，不过系外貌少少有啲问题啫。火主我都觉得唔系好得吓，水主第一个唔相信，火主第二个，草主都还可以相信嘅。好，跟住下一个，咁啊，下一个咧就系关于呢一个门前鸟啦。咁啊，门前鸟咧佢就有分三个形态，咁第一个形态系细只嘅一只乌鸦仔啦，吓几得意嘅。咁中阶阶段咧就你会见到已经开始大只啦，而最佳阶段咧就系大家见到嘅一只降嘅一只乌鸦啦，其实几型嘅呢只吓，几型啊，都还可以。好，到下一只，咁下一只咧就一只类似老鼠嘅松鼠或者仓鼠嘅一个外形嘅精灵啦，咁灰色嘅系啦，冇咩特别可以睇啦。
下一款应该就是佢嘅进化啦，开始变到特别肥大啦，而且佢嗰个样貌都开始有少少转变，肥咗啊，有啲颜色上有啲改变，有啲转变啊，譬如又变咗啡色啊，然之后再加一啲嘅淡红色嘅一个嘅颜色分配。好，下一只咧就系一只大家都见过一只，其中一只嘅羊啦，咁只羊就冇咩特别嘅，有个鞭咁嘅羊仔啦，鞭子羊。下一只佢嘅进化体啦，应该就系佢嘅进化体咧就系变到一只好大只嘅一只羚羊啦，系啊，只角亦都非常之长啦，又长嘅角啦，然之后咧佢块面嘅侧边啲毛咧亦都非常之蓬勃，非常之浓密嘅一个毛啊。好，到下一只咧，大家都见过一只草系一只类似一个妖精咁嘅草系啊，但系佢系冇妖精属性嘅。根据呢个图片上，下一只一个粒波嘅就系进化体。好，呢度都唔特别多讲啦，因为呢个出过嘅。好，亦都再去到下一只啦。下一只就有少少似一啲卡通片啊，卡通片嘅一啲嘅怪兽或者系小妖精啊、精灵之类啦。呢度有啲奇怪啊，都系。好，下一只进化咧，你会见到有啲纸盒笠住个身啦，笠住个身好似寄居蟹咁啊。呢度真系唔系好似系 Pokemon 会出噶喎，真心我觉得。我唔知道大家觉得点睇啦，我自己觉得咧呢啲精灵好少机会会喺 Pokemon 度出噶。系啦，之后到下一个就系佢嘅进化体飘虫啊。咁啊，可能就系脱咗个纸皮箱个壳啦，然之后再进化而成嘅。啊！呢度唔特別講啊，係有少少奇怪，佢係成組都係特別奇怪，即係成個進化形態。到下一隻就一隻狐狸啦。咁啊，狐狸屬於係第一類出現嘅動物嘅精靈啊，狐狸應該係啊，唔係都有一隻就係火狐 XY 嘅火狐啊，可能仲有其他嘅，我唔記得啦。咁呢只惡系嘅狐狸啊，咁進咗化就佢，我見到進咗化係四隻腳，但係咧由於個圖片嗰個清歌解進度太低，所以睇唔到啦。下一隻就係電歌機啦，咁啊電歌機非常之可愛嘅，我覺得。咁啊電歌機佢呢一度嘅根據佢嘅描述咧，佢嗰個嘅圖鑑咧，佢都係有得進化嘅，而且咧佢只腳變到非常之修長，變咗好似柴犬咁樣嘅精靈，係啦，咁啊冇咩特別啊。下一個就係妖精系嘅一隻，呢隻唔知叫咩，係啦，咁啊佢可以進化一粒見過嘅，係啦，你有個劍盾嘅情報見過一隻糖啦。到下一個啦，下一個咧就係水系嘅一隻水岩石龜啊，係叫做惡龜啊，係嘛？咁啊佢未進化之前咧就非常之卡通型、卡通畫風嘅一隻精靈啦，嚇冇咩特別啦，都係俾我感覺唔係好相似。好，咁啊，龟下一个咧就系嗰只嘅类，好似比加超嘅一只恶系电系嘅一只精灵啊。咁个特性系可以转变为其他样貌嘅，系可以变为紫色嘅形态嘅。呢度都唔特别讲啦，因为出现过嘅。下一只就系一只火虫，火蜈蚣啊，系啦，火虫嘅蜈蚣啊，系啦，咁啊，算系比较新奇嘅一个嘅新奇嘅样貌啦。火虫呢个特性，呢、這个属性系有嘅，火神虫就系呢个属性啦。咁啊，然之后另外嗰两张我就唔系好睇得明系乜鬼嘅，所以呢度都唔特别去评论啦。好，而下一只呢只精灵系真系有嘅，下一只就系一只水系精灵啦。你会见到咧，佢系有少少似一只化石鳄鱼咁啦，然之后中间咧有三条间嘅，呢只嘢就有得进化一只咧，就系佢个头变咗石头咁嘅。咁啊，亦都佢嗰个嘅鱼鳍都加咗好几个啦，吓加咗好几个嘅。咁呢只精灵咧就会俾下一只精灵一只水系嘅一只雀仔咧系担入口，咁啊作出攻击嘅吓呢只水飞系嘅雀仔，系啦呢一个我就相信应该系真嘅。我觉得呢个图鉴表咧有一部分系真，有一部分系假嘅，系啦。咁啊下一只就系一只绿色嘅精灵啦，绿色嘅类似狗咁嘅精灵，地属嘅精灵啊，而进咗化定唔知未进化咧就会卷咗入一个圆形嘅圈度。呢度就好奇怪。下一隻就係嗰个茶杯啦，好似灯神嘅茶杯，有隻妖精匿埋咗个杯入面嘅。咁啊到妖精下一个呢就係一隻火岩属性嘅一隻，呢个就都好似见过一隻嘅类似滚动岩嘅一隻龟啊。好，接下来嗰啲呢就都有见过，不过都係唔係好多啊。下一隻就类似一隻象咁嘅形啦，象嘅一隻精灵啊，象嘅精灵。再下一隻就係一隻毒系电系嘅一隻紫色嘅恐龙。
都系有少少奇怪，只配色系有啲奇怪嘅。好，呢度再飞啦。下只就系恶系同埋妖精系，呢只大家都见过啦，喺呢个 Pokemon 剑盾嘅情报入面，就系、是、一只类似呢只，我唔知点样形容啊，唔知点样形容。咁佢呢度有寫有得進化嘅，咁啊進咗化，最終形態變咗一隻類似星星咁嘅物體。呢只係有少少惡魔咁嘅形態，係啦，惡魔以惡魔去形容佢應該唔錯嘅。咁啊之後嗰幅就睇唔清楚，就唔特別講啦。咁啊亦都有隻鋼系，鋼系呢一隻咧就係類似係惡魔咁嘅形態啦，好似一啲卡通片入面嘅一啲惡魔嘅一啲角色咁啊。好。咁啊，下隻就係大冲鸭啊，大冲鸭呢个冲油兵啊，冲油骑兵啊，唔记得个名，冲油骑兵，冲油骑兵下一个咧就有隻白色嘅，睇唔到就唔特别讲啦。再下一隻就係呢一个嘅，蛇纹熊进化呢一个嘅熊嘅最终形态，唔记得叫咩名，突然之间唔记得叫咩名啦，直冲熊啊，直冲熊进化，好。接下来嗰啲咧就有少少似章鱼啦，章鱼嘅一隻精灵啦，啊唔系，章鱼之前有一个系贝壳型精灵啊，因为太过蒙所以睇唔清楚啊，然之后就有一隻章鱼嘅精灵，格斗系嘅章鱼精灵，章鱼精灵其后咧就有一隻降系龙，系呢只都见过，系有少少似启步，有少少似班加拉再配落呢一个嘅滚动男咁嘅，好啦。接下来嗰啲都比较上有啲蒙，咁我都唔特别睇啦，系啦，咁啊亦都有清楚就显示咗两只图鉴嘅，两只神兽嘅精灵嘅样貌啦，然之后后面咧就有一个奇怪嘅麦田圆圈咁嘅草地啦，我唔知呢个咩表示啦，可能有外星人点啊，然之后图片最下边咧就写咗最特别咧，就系好多嘅一啲嘅极具化嘅例子啦，吓极具化例子，同埋一个其中一个特别嘅就系呢一个小火马嘅进化，彩虹小马嘅进化，就系变身咗成为一只独角兽。原本嗰只彩虹马咧就系超能力系，进化咗独角兽嘅彩虹马之后咧就系妖精超能力啊，妖精超能力。咁啊呢个嘅性格其实可唔可以话多弱点呢？据我所知，这个属性应该有三或者四个嘅弱点啦，系啦，恶系应该系撇除咗，跟住鬼系应该系有嘅，咁所以应该系惊鬼、毒、降三个啦，系应该就系三个。好啦，咁啊唔知系咪有埋重属性啊，因为唔系好记得妖精属性嗰个伤痕啊。咁啊大致上就系咁啦，其余嗰啲都系极具化嘅精灵，咁我呢度都唔特别讲啦。咁下面亦都有条蛇仔啦，呢条蛇仔应该就係头先睇过其中一条火虫，一隻火蜈蚣嘅个样貌啊。好，咁呢个图片就睇住咁多先啦。咁其实可信嘅程度，我觉得有一半可以信，有一半唔信得啦，係啦。鱼三家我就唔係好信嘅，真心係啦。因为有时呢，你嗰啲黑白嗰啲呢，好似之前新搬出嘅时候呢都係咁嘅，好多人有一个嘅有唔同嘅讲法，或者有唔同嘅其他流出啊，咁呢个都唔特别讲啦。好，第二幅图咧，你可以见到有呢两只应该系属于龙系啊嘛，应该系比较属于种族值比较高嘅精灵，系啦，都系奇奇怪怪一个样，咁呢个唔特别讲啦。第三张你会见到咧系有一只类似 UB 嘅究极异兽嘅一只精灵嘅图案啊，咁啊又似一啲 UFO 啦，亦都有啲似系一。啲系啦，有少少似究极异兽，跟住佢喺天空度飞嘅一只蜈蚣咁样啦，系啦，咁啊唔特别讲啦。第四只应该就系、是，其实第四只咧，佢系显示咗 number 四字头嘅，吓，相信应该系400啦，土监400。呢只精灵就应该系属于有啲究极异兽 feel 啦，同埋亦都相信呢个应该都系真嘅，应该都系真嘅。下一张第五张咧，呢度就清晰咁显示咗400呢一个嘅精灵，就系头先睇过嗰只精灵啦，吓400。咁啊，系啦，有啲似 UB 嘅形态啦，亦都有啲少少似裂空座啊嘛，以裂空座为原本嗰个蓝本，然之后再改装而成，就好似一啲嘅数码暴龙或者系一啲游戏王嘅一啲图案啊。好啦，呢一度撇除400嗰个精灵，睇下上面先。上面呢就应该有啲係394，就係呢个格斗嘅龙系啦，即係呢个新 moon 嘅。咁而395、396、397呢应该都係龙属嘅，係啦，企得喺嗰隻格斗龙隔篱，相信应该都係龙属啊。而398、399当然就係封面神兽啦，呢个唔特别多讲啦。OK，
咁啊，应该都系真嘅呢、這个。咁其他就唔知系咪真啦。到第六章，第六章你又见到有冰衣背啦，同埋有个有一只205叫做 Appline 嘅 ，Appline 嘅就系苹果嚟嘅，系啦。咁啊，206咧就系佢嘅进化形态啦。呢、這个 Fab 呢个点读咧？呢、這个嘅 Fable 系嘛？定系读 Fable？ 应该就系 Fable。咁啊，206就系呢一只。苹果打开咗啦，但系又唔知道有冇翼嘅，睇唔到，因为佢个箭嘴指阻住咗啊。到睇下第七章啦，咁第七章其实系同之前有关嘅，即系同之前嗰章一样嘅，只不过系画咗啲圈上去啫。咁呢一度都唔特别讲啦。第八章，第八章就系398啦，398咧就系其中一只神兽，而呢只神兽应该就系佢嗰个剑形态，系啦，398就系剑嘅形态。佢个属性咧就系恶就系妖精系啦，而第二个系咁啱冇影到嘅，系咁啱冇影到嘅。咁呢一部分我相信应该都系真嘅，系我相信呢一个都系真嘅。而下面写咗 Hill of Many Battle 呢个系属于咩嚟咧？呢、這个应该系属于一啲图鉴嘅资料啊嘛。咁下面都有写啦。众所周知佢系呢一只嘅传说嘅英雄啦。然之后下面嗰啲就唔系好知咗啦。佢会用一个武器嚟作为战斗嘅，武器作为战斗玩，可能系一啲配可以配上武器，亦都可以甩咗武器嘅一个特性，系啦。大致上咧，今次呢条片咧就讲住咁多先啦。唔知大家觉得呢啲精灵点睇，有啲咩睇法呢？亦都可唔可信咧？大家觉得，我就觉得唔算话太可信啦。即系第一幅图咧，唔系话太可信，因为咧有啲图系真系有啲样衰得夸张，咁所以咧我就唔系好相信御三家嗰啲只嘅，同埋有啲都唔系好相信啦。但系之后嗰啲你见到有只好似有只究竟二兽蜈蚣咁样咧，嗰只就真系我觉得有啲相似嘅，系有啲似嘅。而且佢都影埋 Switch 嗰个嘅 game 嘅图鉴出嚟咧，我相信都有十有八九系真嘅。但系嗰幅白色嘅图咧，俾我感觉就唔系好正当啦，系啊，即系好有流出，好有流出假嘢嘅 feel 啊，系啊，流出系流出，但系流出假嘢嘅 feel 啊。咁啊，唔理大家觉得点样啦，都可以留言话俾我听啦。咁啊，同大家一齐讲解一下。咁到时咧，将会直播 Pokemon 剑盾嘅，同大家。咁我哋今次呢条影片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见。咁啊，未订嘅话，帮我揿个订阅。下次再见，拜拜。